隻咧係濃縮白湯咧，放落啲烏冬度好正嘅，少少已經夠味。38蚊一支，係一田，我買咗㗎啦已經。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飲茶咧？我就本人就好中意飲茶，所以有時嚟一田咧行下咧，見到咁多茶咧，我都係會逗留一陣喺度睇。咁當然要有啲伏啦，有啲係冇咁好飲嘅啦。咁但係咧，台灣啲茶就好好飲。跟住就嚟睇護膚品啊、化妝品啊、日用品啊，係啦，咁就叫做松本清啦。呢間應該好多人都識。咁我就買下啲保濕嘢咯，氹自己開心，又唔係貴，咁啊可以喺度慢慢揀、慢慢試咯。好啦，首先就喺新世紀落翻嚟啦。咁我一陣間會去買花嘅，另外可能會經過一間貴族餅店。如果見到有芝士蛋糕，就會買嚟翻屋企食，因為好正好正，好似28蚊定29蚊一個咯，好正好抵食。好似係阿博嘅媽咪開嘅，我就唔肯定啦。不過我幫襯過，去買過2次都好好食，好好食，可以推介俾大家。有陣時出嚟行下咧，曬下啲陽光，唔係話一定要買嘢嘅，即係睇下啲人啊、事物啊，而家興啲乜嘢啊，喺街度見到啲乜嘢啊，所見所聞啊，咁都會個人輕鬆啲咯，都唔需要用好多時間，可能你有1-2個鐘都可以做到咯。呢啲散下步咁個人，一陣間睇花又會好開心啦，係咪先？見到啲花咁靚，咁係咯，又可以買嘢食翻屋企，咁其實輕輕鬆鬆咁過一個下午都唔錯嘅，唔錯嘅。呢間呢，如果我開返去呢，我一定會食呢間雲吞麵嘅，不過要2點半後先有特價咯。買咗個芝士蛋糕啊，好正！